當多嘅全層購買嘅查詢，咁我哋Bohemian系列咧一路以嚟咧都係獲得好多大手客嘅支持嘅，咁所以咧跟住落嚟我又再同大家咧去重溫一下咧我哋嘅層購優惠。我哋咧有津粵至尊高鐵圈層購優惠，如果你買晒全層3個一房咧，咁你可以揀其中一個一房咧係可以減25萬嘅。咁我哋又有開放式嘅喎，開放式咧都係相當之罕有嘅喺區內，咁就唔係個個樓盤咧都有開放式嘅。咁我哋如果你圈層全層買晒4間開放式嘅話咧，你係每一間開放式嘅單位咧都可以減10萬蚊嘅，即係話咧每一間開放式嘅單位咧折實咗之後咧都係398.6萬蚊，咁啊低過400萬。如果全層買咧，我哋阿姐講過，我哋曬咗冷㗎啦嘛，咁所以我哋成個盤28伙開放式圈層購嘅話咧，全部咧都會係一口價398.6萬蚊，全數係低過400萬嘅。咁如果個客人咧唔係一層啦，係買2層嘅話咧，一層開放式加一層一房咧，我哋會加碼嘅。咁有4個開放式咧可以減10萬蚊，可以咧係398.6萬開單。更加有1個一房咧係可以平30萬開單嘅，咁總共咧5個單位咧平足70萬開單。咁當然啦，好多買家就話我買唔到一圈喎，我就買多1間都唔得啊，買2間。咁其實咧，我哋亦都咧有特別嘅優惠咧，俾買2間嘅客人嘅。咁我哋推出咗津粵1+S 優惠。嗱，顧名思義咧，1+S 咧就係買1間一房，再加1間 studio 嘅開放式單位。咁如果咁樣買咧，嗰間開放式咧亦都可以減88000嘅喎。咁大家咧心算都好快嘅，408.6萬蚊減88000係幾多啊？減完之後咧就係399.8萬，400萬仲找翻2000蚊，咁啊相當之吸引。所以我哋顧及到全層買家啦。買2間嘅大手買家，咁之前亦都講過，我哋會預留呢啲單位，就算買1間嘅客人咧都有貨揀，咁所以咧今次我哋都希望係盡推所有單位啦，回應市場唔同大手客，亦都係或者係自用啊投資客嘅所有需求嘅。多謝各位。